好，呢度有4把尺，係攞嚟做量度同埋咧單位轉換嘅。呢個係最細嘅單位毫米尺，對上呢個係厘米尺，係10倍毫米。對上呢個係分米尺10倍厘米。對上呢個咧就係米，就係10倍分米。但係咧，因為分米同埋米咧個單位都係比較細，所以你要學到有小數點、小數之後咧，你先至開始咧會用到呢兩個。如果唔係米咧，一米就係成3尺長，係好長嘅。好啦，個活動其實好簡單，叫個小朋友攞呢幾把尺去度下唔同嘅物件，然後咧就寫喺呢啲卡上邊，都係同一件物件。好，呢本說明書叫佢度下先。好啦，小朋友，你用唔同嘅尺度下佢有幾長呢？大概係100，度去中間啦，好冇？155毫米，155毫米。好啦，跟住咧攞另外一把嚟度咯噃。15.5米，分米咧1.55米嗰把尺咧0.155。好，呢個就第一個量度出嚟嘅。第二件物件，呢個電話嚟度下你。用厘米尺，毫米尺先，毫米尺。又係點14啊？係咪啊？140。OK。厘米尺14，分米尺1.4。米嘅尺0.14。當佢做得多呢啲活動嘅時候咧，佢會發覺一個規律。你會發覺佢度得幾樣嘢，好啦，跟住又度下本書咧，跟住度下第啲嘢咧。當佢發覺一個規律嘅時候咧，可能咧佢下次咧就淨係攞個毫米尺嚟度咗350毫米，咁佢自己開始寫啦，就即係35厘米，即係3.5分米，即係0.35米。當小朋友咁識寫嘅時候咧，佢就已經將啲單位咧自己轉換啦。到時佢只係咧攞一個毫米尺嚟度，咁佢就寫晒其他嗰啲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發覺咧，佢次次咧都淨係攞個毫米尺嚟度咧，下次咧你試下咁啦。嗱，今次你不如用把厘米尺嚟度先咧，睇下佢寫完厘米之後咧，佢識唔識得單位轉換？俾樣嘢佢度啦。
OK， 19厘米。好啦，如果係19厘米嘅話呢，佢識唔識得將佢轉翻做毫米？190分米1.9米0.19呢？如果唔識唔緊要，又俾佢再度過。嗱，呢個毫米尺、分米尺同埋米尺，咁我俾佢再度咯喎，度完又再寫咯喎。咁直至到呢，佢到咗階段呢，攞把厘米尺度完之後呢，佢都識寫埋其他嗰啲呢，佢就識得將厘米轉做其他嘅單位啦。如此類推，佢唔用分米，你又俾分米嘅尺度先，然後度下呢，唔得，再俾其他呢啲去再度，直至到佢呢明白咗呢，原來呢啲單位中間點樣轉換嘅時候呢，佢就唔需要呢啲嘅工具啦。仲有一個應用，就有一日佢會學周界嘅。如果學一個物體嘅周界嘅時候呢，其實呢，你都可以俾佢呢攞嚟照度下個周界嘅。OK， 呢個係周界係幾多啊？攞呢個厘米155，呢度呢110，咁咪寫低佢咯喎。155、110、155、110。好啦，周界呢？周界就係呢幾樣嘢，呢幾個量度呢，全部加埋佢。咁你就寫喺毫米嗰度咯喎，毫米加埋即係幾多？220、310、530。OK， 530。好，咁於是呢，你又可以呢攞個厘米尺嚟俾佢度下啦。厘米尺、分米尺都係一樣咁度，度完個周界，咁啊寫落去。同樣係單位轉換，不過亦都係呢另一個活動呢，教佢學習點樣去周界嘅意義係啲乜嘢。